耐冇同大家拍片啦，因為今年咧都幾忙㗎，我自己就粗略計一計咧，我都有5個演出啦嚇，咁都幾大型嘅，又去咗轉台北啦，同Locomotive 嘅團友。又同台北嘅一個指揮咧嘅大提琴團咧就一齊交流咁啦。聖誕節就到啦嘛，咁我唔知呢條片咧到最尾咧係咪聖誕節出到街啦，不過都唔緊要嘅，遲咗播都 OK 啊，大不你剪咗佢啫係咪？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小弟咧就買俾自己嘅聖誕禮物啦，今年嚇。咁呢隻琴咧就呢隻琴都幾靚嘅，我自己覺得嚇。都係喺 Andrew 度買嘅嚇，呢個木咧就係羅馬尼亞一個新嘅牧場咧開發嘅木頭嚟嘅。配件上面咧Andrew 咧都一定係裝咗呢個 B&C 嘅配件啦。咁呢隻木咧聞住就幾靚嘅，佢同 B&C 個老細都幾熟嘅嚇，大家成日都揸手咁樣啦，係咪做個好朋友？咁 B&C 咧就係配件嘅名牌嚟嘅，所以咧係唔會做啲渣嘢嘅，一個 pad 一個 tailpiece。跟住加一個 MP button，加支碳纖嘅針咧，成萬零蚊到啦嚇，咁最低配置啦。咁佢有度好咧，就係弦線嘅勾咧，全部都係碳纖嚟嘅，紮實同埋輕嘅。不過咧，陣間再講下。先點解會買呢隻嘢咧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好似9月到啦嚇，阿 Andrew 咧就WhatsApp我就話，我有隻琴就諗起你啦，咁佢過嚟睇，我一睇咧就3隻字，時辰到，咁就買咗啦。呢琴有咩特別好咧？以前嗰隻琴都幾好啊，咁做乜要換隻新嘅咧？咁其實都不經不覺成日開始用呢隻琴咧去錄音㗎，梗係好好用啦。因為啲好有力嘅東西咧，基本上咧不費吹灰之力就可以拉到出嚟㗎。輕輕力就得㗎啦嚇，幾好。咁當然啦，隻力嘅容量係好大嘅，咁但係咪細力咗咧？又唔可以咁講嘅，個力嘅釋放嘅方式係有啲唔同嘅。咁呢個就可以得閒再講啦。木頭嚟講咧，呢隻羅馬尼亞新牧場嘅木咧都有啲驚喜嘅，因為根據佢嘅講法咧，就好呢幾年咧先新發現㗎啦。我個人覺得呢隻木咧個驚喜程度咧就係硬中帶軟，都係10萬蚊到啦。通常咧10萬蚊嘅琴咧都係歐洲料嚟㗎啦。咁但係歐洲料同埋歐洲料係咩唔同咧？咁個發聲梗係好唔同啦。咁呢隻就係個舊球啦，係咪？咁再拉後。鼻塞咁樣聲啦，係咪？因為咧有2條線咧係未換翻嘅嚇。咁我以前咧就裝嗰個卡窿咧，去咗係谷個好行咁樣嘅，咁樣去令到咧個聲咧係喺頂嗰陣咧好勁咁樣嘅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基本上咧就唔係咁玩法嘅。咁我哋咧去到買10萬蚊嘅琴嘅時候咧，成日喺度諗一樣嘢嘅，就係咧用嚟做乜？呢啲琴咧就可以喺一個400-500人嘅 hall 入邊咧都聽得好清楚㗎，會撐爆個場嗰個感覺㗎。咁你話同學仔拉，你使唔使拉咁貴咧？咁梗係唔使啦，俾隻咁貴嘅琴你咧係有代價嘅。你個身軀咧要有翻咁上下磅數咧，你先至充分發揮到隻琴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要諗辦法偷輕佢呢樣嗰樣啦。咁隻琴一買翻嚟之後咧，就搞咗好多嘢嘅。咁咧第一個東西咧就係搞到呢個 nuts 嘅。喺 Andrew 嘅琴房試嘅時候咧，隻琴一拉落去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嗰個可以去搓圓撳扁嘅嗰個感覺，係幾正嘅。到而家都仲好記住嗰個感覺啊！可以透過喐好少嘅東西咧，就可以將成個琴嘅音色咧去改變。每條買翻嚟之後咧，第一件事就覺得好難撳。咁點算咧？咁咧我就出絕招啦，將呢個 nuts 咧就稍微和低滴滴，咁幾滴滴咁哚哚咧，就係0.01 mm， 冇聽錯，0.01 mm， 好少嘅 mm， 千祈唔好多，一和多咗咧，又要揾 Andrew 同你整個過啦，咁所以咧和嗰下咧錯2下就收工㗎，錯多2下你都可以收工嘅，就係整個新嘅 nuts 啦。
但最特別係乜咧？由於咧我好掛念嗰個感覺啦，所以咧我就係喺 A 線啦、D 線同埋 C 線咧就做咗呢個動作嘅啫。因為咧A 線、D 線同 C 線咧，我想好快咁樣出到聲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拉啲快歌咧根本就拉唔到嘅。咁啦，為咗條 G 線咧，我就想保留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發覺條 G 線，簡單講條 C 線略為低滴滴滴咁對啦，條 G 線咧就保持嗰個 lively 嗰個感覺，即係啱啱買翻嚟嗰個感覺嘅。咁買翻嚟之後咧，其實嗰個反應好似好慢啦，因為個琴比較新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就換咗個 track pad string adjuster 落去嘅。咁咧外加咧個 string adjuster 咧呢個係新版嘅，呢粒嘢咧大嚿啲，個聲係厚身啲嘅。咁啊加4支香。個 router 嗰4支香，整個4支香之後咧，啲 sample 真係好啲嘅。同嗰4個 adjuster 咧就變咗係 titanium 啦。支尾針同埋嗰個 M pin button 咧就都係 strap pad 嘅，基本全攞嘅 strap pad。個發聲快咧對我嚟講好緊要嘅。咁就保留個聲底厚咧，我就喺弦線上面咧就諗咗好耐嘅。我買咗套Carlo 嘅 warm 放落去，好得。不過咧拉咗2下之後咧，個左邊身咧就殘廢咗咁樣，即係話咧Carlo咧係一個好硬又好易出聲嘅 warm and broad 嘅線，聲 warm and broad 啫。咁但係咧係硬嘅，拉神啲線咧由初出咧越出咧就越硬嘅。但係你摸落嘅感覺咧未必一定係好硬嘅喎。我放咗套 Direct and Focus 成套落去咧又唔係好得。Direct and Focus 係好易撳嘅，因為殘地啦已經嚇，幾好撳嘅，但係咧好易出電視聲咯就係。咁呢隻琴嘅好處咧就係高音好甜好出啦，低音又好靚聲啦，咁係好 all round 嘅，即係做乜都得啦。兩套又唔得咁點算咧？咁啊近排咧就我呢度成日好似小王子咁，成日都換啲配件俾人嘅，唔係嗰個法國嗰個小王子，係我細個聽過小王子嗰個雕像，隻眼咧係鑽石，跟住咧就要俾啲雀仔擔走咗嗰個小王子啊，咁如此類推啦。最尾咧就揾到呢套咧成 set 嘅 Larson Magnicore 嘅 Arioso 咧就放落去啦，不過咧就終於都似啲樣啦。不過咧都有啲攰嘅咁所以咧翻去都係勤力啲做下 gym 先係好。事不宜遲，拉幾嘢俾大家聽先。即係話點解用最尾咧就用呢個 Arioso 咧？因為咧佢係硬租大圓嘅，摸落去條線咧係可以俾你搓同埋捽去調整你嗰個手型嘅。Tailpiece 咧呢個位咧就保留翻咧喺13.5 cm 度啦。舊嗰個咧係11 cm 嘅，有好有唔好嘅。咁呢個較短啲嘅好處咧就係容易拉好多，但係咧我之前嗰隻琴已經去到聲量值極限啦，咁所以咧就放翻鬆啲。咁呢個咧就好似無底深潭咁樣嘅，我哋要攞個最容易出聲嘅方法咧去做得到呢件事啦。我覺得呢個琴有咩好處咧？上堂嘅時候咧教啲難啲嘅 concerto 或者 sonata 咧，用嗰隻琴咧真係相當辛苦嘅。其實我最辛苦係錄咩咧？就係錄嗰隻 Prokofiev。哇！呢隻咧用嗰隻琴拉咧，即係車把嘅琴，同埋
嗰時未有呢支弓啊，係咪？呢係 Duton 真係好嘢嚟嘅，成套嘢配合到啦。咁咧今日呢個 moment 咧啱啱好咧就攞咗個巴蘭嘅 point， 所以咧就呢一刻咧我就錄俾大家啦。配件嘅東西咧分咗幾條片咧，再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下次我哋再見嚇，拜拜。